根據過往好多，譬如有啲名人咧產生佢有啲好出名嘅病啊，咁嗰啲我哋都會研究嘅。咁有好多病咧係譬如你西醫都未必話有直接嘅解釋嘅，所以我哋就譬如話睇八字咧，一出世你 BB 仔，我哋已經知道啊呢個 BB 仔咧邊樣嘢係失衡嘅，咁啊所以咪盡量喺出世嘅時候補充。你做到皇帝，如果你唔補充翻個五行嘅平衡咧，你一樣係同平民一樣冇分嘅。出世嘅日子咧，唔係即係脫離唔出呢五個五行啦。咁五行佢加多陰陽，咁咪變咗有10個唔同嘅天干啦，有10種唔同嘅人啦。咁10種唔同嘅人擺喺唔同嘅季節，佢又變咗唔同啦。八字可以千變萬化咧，因為佢可以 cover 100萬種唔同嘅人，可以睇到好多variety， 即係好多唔同種類嘅人生，唔同種類嘅疾病。所以我哋就根據過往好多，譬如有啲名人咧產生佢有啲好出名嘅病啊，咁嗰啲我哋都會研究嘅。點解會咁啊？點解佢行到呢個運會有呢啲事啊？咁有好多病咧係譬如你西醫都未必話有直接嘅解釋嘅。即係譬如話呢個腦退化啊、柏金遜啊呢啲嘅嗰個來源都唔係咁明顯嘅。但係我哋可以用嗰啲曾經發生過呢啲病嘅病例嘅八字去睇咧，我哋可以歸納到原來佢係多金克木喎。即係譬如 Stephen Hawking 即係佢點解會個身體機能，佢個 ALS 嗰種身體機能會冇晒運動能力咧？咁原來八字咧好強嘅金嚟嘅，一啲木都冇。咁啊木咧原來喺五行之中咧係代表即係成長，代表活躍活動嘅。咁佢咪變咗個金太強，克死晒嗰啲木，佢咪冇咗活動能力啦。咁但係佢八字咧就有一滴水，有一滴水咧就係佢係金生水，金生水我哋八字叫食神，食神係一種聰明嚟嘅，一種發揮嘅力量，所以佢成個人咧就冇晒功能，得翻個腦，因為腦可以發揮，可以講嘢，即係可以表達。咁啊到佢嗰年嗰滴水都冇埋，佢就死咗啦。所以佢係死喺土年嘅，土克水咁個。我哋除咗睇 Stephen Hawking 之外咧，發覺有另外一個出名嘅人咧，竟然同佢個生日好相似嘅，即係大家相差10日出世。大家相差10日出世咧，大家都係屬金嘅。咁啊，大家嘅運咧係完全一樣嘅。咁呢個係邊個咧？就係個拳王阿里。咁拳王阿里咧又係柏金遜喎。拳王阿里咧就同佢一樣係咁上一年紀咧，20零歲咧就開始就中咗柏金遜啦。20零歲之前係佢正常喎，佢係拳王嚟喎。咁即係好似 Stephen Hawking 一樣啫嘛。佢20零歲之前咧，佢讀書好正常嘅。佢到20幾歲先至突然間會有呢個病。咁但係大家經歷嘅運一樣啦。所以我哋中國人有個好得意嘅古仔咧，就係表達到我哋金木水火土嘅重要性。譬如你大家都有冇睇《西遊記》啊？《西遊記》入邊咧有一段咧，就孫悟空大鬧天宮。呢個玉皇大帝嗰啲天兵天將係控制唔到佢嘅，捉佢唔到嘅。咁啊，佢係請咗如來佛祖嚟嘅。咁咧就呢個故事係代表咩咧？就代表咧，如來佛祖嘅手就係五行，金木水火土五行。咁咪孫悟空齊天大聖咁勁嘅人都走唔甩佢五行嘅影響，將佢監禁咗喺個五指山下邊咯。唔單止現代人啦，嗰啲古人咧譬如我哋睇武則天啦，唐高宗咧，唐高宗咪身體好弱嘅。所以先俾晒啲嘢武則天做嘛。咁唐高宗咧就係屬弱土嚟嘅，就要火嘅。咁武則天就好多火嘅，咁所以佢點解一見鍾情咧？見到武則天，咁但係佢問題佢唐高宗自己唔夠火咧，即係話心血唔夠。
收益唔夠，佢真係日理萬機，佢係頂唔順，所以咪成日頭痛，成日做唔到嘢咯，做唔到嘢，結果就好年輕就死咗，50零歲死咗嚇。咁啊，所以就係呢啲一樣噶。你做到皇帝，如果你唔補充翻個五行嘅平衡咧，你一樣係同平民一樣冇分嘅。所以我哋就譬如話睇八字咧，一出世你 BB 仔，我哋已經知道啊，呢個 BB 仔咧邊樣嘢係失衡嘅。咁啊，所以咪盡量喺出世嘅時候補充，即係自一路佢人生一路開始可以慢慢補充。咁你去到因為我哋睇八字睇埋你個運㗎嘛，咁你個運會10年轉變一次嘅。咁我哋睇到你火多，你出世已經火多頭啦，你去到呢10年，即係譬如去到40歲嗰10年，仲行翻火運，咁啊火更加增強你啲唔中意嘅火。咁你就要小心啦，梗係有心臟病啦啲問題啊。咁譬如土咧就係通常同細胞有關。咁譬如話你去到你八字已經係土多過頭啦，你去到嗰10年咧係土嘅運，咁你就生 cancer 啦，走唔甩嘅。譬如 Steve Jobs 嗰啲就係，因為 Steve Jobs 咧係屬火嘅，弱嘅火，弱嘅火咧，但係佢八字好多土嘅，咁所以佢好聰明嘅諗嘢，即係火生土嘛，佢好多嘢表現出嚟嘅。咁但係問題佢係身體嚟講，佢係個火係弱嘅，因為俾啲土消耗晒。咁行到土運，佢咪胰臟癌啦。咁你中醫都係知道土係同脾胃有關噶嘛，佢脾胃就係個胰臟都係土嚟嘅。咁啊胰臟癌，咁後來咧發展到嗰個癌症咧發展到呢個佢個肺咁啊死嘅。下年2023年咧就係癸卯年，癸卯年上邊係水，下邊係木，咁咧就都係冇火啊。咁啊，如果你話八字你係生於冬天，你係需要火嘅咧，咁啊變咗咧你嗰個年咧冇火嚟支持咧，你就會覺得係有火嘅毛病啦。火毛病係咩咧？心臟咧、血液循環啦、精神啦嚇。咁啊呢啲咧就要小心啦嚇。即係咁啊，另外第二樣嘢咧就係上邊我哋都要小心啊，因為上邊係叫癸水，癸水咧就衝同火叫癸同阿丁啊相衝。咁啊丁咧又係火嚟嘅嚇。咁啊丁係叫陰火。咁啊陰水陰火咧係會相衝嘅。咁啊嗰個丁咧其實係對我哋人體嚟講咧係重要嘅，因為個丁咧，因為我哋其實好多心肝脾肺腎內臟咧其實係陰喎嚇。咁啊譬如丁火咧係真係心臟嚟嘅啊，同埋丁火咧係個腦啊，腦嗰啲神經。咁所以你個癸同丁衝咧，嗰個陰火受衝咧就會有心臟病同埋中風。咁啊，另外眼睛呢啲問題咧就會比較嚴重啲咯，即係明年。咁所以咧就係如果係你個八字係需要火嘅人咧，就出年要補氣血噶啦，即係小心啦。咁譬如我哋有個明顯嘅例子就係拜登總統啊，拜登總統真係丁日出世噶，即係丁火。丁火我哋形容佢係支蠟燭嚟嘅。陽火咧就我哋形容佢係個太陽啊，太陽就好猛嘅，唔怕你衝擊嘅嚇。但係丁火就唔係喎，丁火支蠟燭，乜吹下佢都會熄嘅。咁佢能唔能夠捱得住呢個水同佢嘅衝擊咧？咁啊，所以個明年咧，我哋就會擔心呢個老人家嘅健康咧，就可能會有啲問題嘅。李家超咧就丁酉年出世嘅。丁酉年出世咧就係明年就天克地沖叫做啊，咁啊因為癸水上明年叫癸卯啊嚇，咁啊癸水係沖個丁啊，地支咧就佢屬雞，即係兔仔同雞又相沖。咁啊佢呢個衝擊咧其實係要小心健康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佢係強嘅水嚟嘅，強嘅水係需要火嘅。咁你既然你需要嘅嘢受到衝擊咧，一定影響你身體啊！即係等於你你好需要嗰支蠟燭啊！即係靠嗰點火嘅。
咁但係嗰支火嗰點火都熄埋，咁你咪對你嚟講係影響好大咯。咁所以都要小心心臟血壓呢方面嘢。咁但係點解佢應該就唔會話好致命嘅嘢咧？因為佢係行緊木火嘅運啊，佢係行緊呢個月字運啊。月字運有木有火，即係個大運咧係幫到佢嘅啊。咁但係咧都係要小心健康咯啊。習近平咧就係丁酉日出世喎，啊丁酉日出世一樣係咁嘅，上邊係沖，下邊係沖，啊上邊係貴丁沖，下邊係卯酉沖。咁你咁樣沖法咧，就係一定有衝擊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又強嘅火，佢就唔同拜登啦。拜登係弱嘅火，弱嘅火唔受得沖。但係佢強嘅火咧，佢可能捱得住嘅。咁但係都要小心路啊。咁啊，所以咪舊年咪曾經有人傳過去啊，可能佢路有啲問題咧，咁會唔會係因為咁嘅水同個火相沖？因為丁咧就係個心同埋個腦神經嘅。咁問題咧，佢又係行緊好運，又係強嘅火，咁所以咧就可以捱得住。所以主要咧都係嗱，明年首先因為佢冇火啦，明年冇火，如果個八字水多嗰啲人咧，就應該健康就麻麻地啦。譬如你話即係查理士皇帝都係水多過頭嘅。啊，又係五行欠火嘅，即係佢係需要火，咁但係啲火未到啊，咁啊，所以呢啲人咧就係譬如你話好多，其實而家啲領袖咧好多都係需要火嘅，譬如杜魯多加拿大又係好多水，佢呢個馬克龍啊，法國總統馬克龍又係好多水嘅，咁啊呢個南韓總統咧又係要火嘅，佢係屬金，冬天嘅金。啊，咁所以嚟到已經冇火，好似佢好多遇到好多麻煩啊，啊又踩死人啊咁，即係啲嘢，又而家有示威啊，咁啊所以咧都係即係缺火咧，都其實咧對好多人都有影響。啊，點解有啲企業咧嚟到呢幾年咧會揼落去咧？譬如話恒大咁嗰啲老闆，佢係中意火啊，即係譬如呢個阿里巴巴啊。啊，譬如呢個馬雲啊，譬如呢個馬化騰啊，呢啲全部好中意火嘅，因為佢起家嗰時係火年嚟嘅，係2013-14年咧，嗰啲火年嘅起家，咁所以嚟到呢啲冇乜火，唔係嗰啲佢嗰啲業績會差咗啲啦，啊，即係馬雲都係弱嘅火嚟嘅，丁火嚟嘅，都係同阿拜登嗰啲咁嘅嚇，馬化騰都係弱嘅火嚟㗎。咁所以咪就係佢一見到有個年有木火嗰時，佢哋就發得好緊要啊！你話即係如果你認識中國嘅五行嘅學説咧，其實係萬事萬物冇嘢解釋唔到嘅啊！因為佢《黃帝內經》都好得意，佢嗰個表咧，即係譬如我哋成日都根據嗰個表咧，佢五行係代表咩物咧？咩事情咧？佢又除咗你講身體五臟之外咧，佢仲講埋你個感情啦，譬如咧即係喜怒哀樂啦，啊講埋音律啦、音樂啦、聲音都有五行，就係講你個方向啦，啊即係春夏秋冬季節啦，即係所有萬事萬物喺我哋嘅環境之中產生嘅嘢都係五行，嚇，因為中醫都係基於呢個五行嘅，所以講我哋主要係嗰個理論就係啊，你五行平衡。就即係身體就會健康啊！你五行有啲咩即係極端唔平衡嘅嘢咧，就會喺嗰方面產生毛病啊！即係譬如我哋經常舉一個例子咧啊，咩叫唔平衡啊？譬如話係一個人中意食煙啊，咁我哋喺個八字嗰度點樣睇到佢中意食煙咧？佢五行欠火嘅人會中意食煙喎啊！因為佢食煙咧，好似佢有啲火氣喺度，佢會覺得舒服㗎。啊，因為佢八字唔夠火，咁另外一樣嘢咧，個五行火多過頭咧，佢都中意食煙喎，因為佢受個火所支配，佢走唔甩。嗰啲人咧就戒唔到煙嘅，因為佢個八字成個八字都係火，好自然咧佢就會陷入火個影響啊。咁所以就即係呢兩類就叫做唔平衡啦。啊，第一樣嘢咧，你需要嘅嘢你得唔到；第二樣嘢咧，你唔需要嘅嘢多過頭。就咁就叫唔平衡啦。
大家如果想睇多啲玄學同埋健康嘅分析咧，就可以訂閱呢個平台健康媽嘅。拜拜。